Hello， 大家好，我係 Leo， 我係 Kelly。今日嚟到咧睇我哋嘅新 listing 啊，喺 Killarney 同 Collingwood 交界嘅一個前後嘅 duplex。係啦，地址係262741街。係啦，售價咧只需要129萬八咋。係啊，同區嘅 townhouse 都要成104萬㗎。呢個有一個大後院啦，仲有個一房嘅出租單位 as 呢個 mortgage helper。係啊，同區咧其實隔咗2個 block 嘅距離咋，我哋都賣過。上年咧有一間 townhouse 咧1200尺啊，都係賣緊同樣嘅價錢，所以喺今日嘅 market 咧呢間 duplex 嘅定價咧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就即刻同大家入去睇屋先 ，Let's go！ 咁個 mortgage helper 咧就係喺後邊嗰度啦，有自己嘅獨立入口嘅。咁入邊咧係一個房嘅 unit 嚟㗎啦，有獨立嘅洗衣乾衣機。大概依家嘅市價租金咧係1500蚊左右，已經可以幫你供到成30萬嘅 mortgage 啦。係啊，同埋咧，你睇我哋呢度做埋一個玻璃頂嘅 cover 啦，其實係採光又好啦，同埋唔驚撇雨啊。租客呢邊仲有自己一個小花園添。好啦，咁我哋入到嚟睇下呢個單位先啦。佢有1967尺，咁除咗頭先樓下出租單位大概500-600尺左右呢，咁其實呢度都有1400尺嘅生活空間俾屋主用㗎。咁就係2層啦。而家我哋嚟睇下就係個廳同埋個 dining room 啦，非常之嘅 open 嘅 floor plan， 咁有3邊都係窗嚟㗎，非常光猛啦。係啊，雖然佢做晒 spotlight 啦，但係夠晒自然嘅採光入屋啦，所以都未必使成日開燈。同埋留意到咧，佢廚房咧呢個設計咧就係比較歸邊嘅一個半開放式嘅設計啦。咁如果中意煮嘢啊、大油煙少少嘅，咁啲油煙就唔會跑翻出客飯廳嗰度啦。咁所以呢個設計咧，我自己就幾中意嘅。同埋飯廳呢度好闊喎。係啊，同埋咧，你擺咗好大嘅台喺呢度之餘咧，亦可以擺個麻雀台喺度打麻雀都得㗎。或者你擺啲小書台啊、鋼琴喺一邊啊，呢個飯廳咧都夠位去容納咁多嘢嘅。或者我哋過嚟睇埋呢個廳先啦。咁佢有一個電嘅火爐啦，望出去個好大個窗，見到自己嘅後院好舒服啦。哇！見到世界盃嗰個加拿大旗添喎。係喎，哇，好正喎！所以其實冬天嘅時候，可能落咗雪咧，會見到一個雪山嘅景色啦。除咗你可以見到一個後院嘅草地綠油油之外，係啦。咁我哋依家睇下個單位嘅正門嘅位置啦，咁就會有一個客廁嘅喺呢一個位嗰度。係啦，咁客廁隔離咧就係一個衣櫃鞋櫃啦，呢一道門，同埋咧呢個咧就係個單位嘅正門。咁我哋呢一個 duplex 咧係喺41街嗰度。咁正門嘅位置咧，可以見到41街嗰邊咧就會比較繁忙少少啦。咁呢個 back unit 嘅好處咧就係閂咗門咧，其實基本上幾乎聽唔到41街嘅車聲啦，同埋噪音㗎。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加分嘅位置嚟嘅，對於 duplex 嚟講。好啦，咁我哋翻嚟呢個樓梯位呢度啦。咁呢度樓梯落去咧，就係去翻呢個出租單位嗰度㗎。咁如果你係想攞翻嚟自己用嘅話咧，你只要開翻道門咧，就可以直接落去啦。而家嘅話就愛嚟做咗呢個儲物空間。咁我哋上去睇下，樓上係呢個3房2廁嘅單位。成間屋咧正層同上層咧都係用地板嘅，包括樓梯位啦。咁2樓呢度咧嘅樓底咧都同下底一樣有9尺高㗎。一上到嚟咧，我哋就係一個洗衣房嚟嘅，係一個 stack 嘅洗衣乾衣機。係啦，咁我哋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啦，佢嘅 size 係非常好嘅，咁可以擺一個3個櫃桶嘅 dresser 啦，有個 queen size 嘅床啦，仲可以擺一張好大嘅書台嘅。同埋呢邊咧就係呢個 walk-in closet 啦，可以2個人行入去都得㗎。咁我哋嚟睇翻呢度先啦。咁個窗有個窗台啦，喺呢個3樓嘅位置咧，睇出去嘅風景就更加靚啦。個山同個加拿大旗睇得更加嘅清楚。咁我哋又入嚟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係一個 bathtub 嘅，有個趟門嘅。咁同埋呢個係唔係黑廁嚟㗎？呢邊有個窗。咁我中意呢個單位嘅設計咧，係主人房分佈咗喺單位嘅後邊啊。咁佢同前面嘅單位冇一個 share 嘅牆啦，同埋窗，確保咗咧最大嘅 privacy 同埋最靜嘅。而2間細房咧，依家係小朋友嘅房嚟嘅，咁就會靠翻住去成間屋嘅前邊嘅位置啦。咁佢哋呢埲牆後邊咧就係前邊 unit 嘅單位嚟㗎啦。咁我哋都有各自嘅 walk-in closet 啦，同
同埋個窗咧都可以望到有少少嘅風景嘅。呢個單位好適合一家4口嘅，2個小朋友，一人可以分配到一間細嘅房。咁佢哋咧就會用咧2樓出邊一個 share bath。呢個洗手間咧都係有窗嘅，唔係黑廁設計，會舒服啲啦，覺得有多採光同埋散下啲濕氣，好舒服嘅一個單位啊！咁呢間屋嘅暖氣設施咧係用 radiant heating 嘅，成屋嘅地板下低咧都有熱水管啦，咁就用 gas 嘅。冬天嘅時候咧，相對上冇咁乾燥。係啊，同埋呢個 radiant heating 嘅話咧，又擺家私都方便啲啦，唔使有個 baseboard 喺度阻住啦，咁又唔會好似 forced air 咁乾燥啦，馬士都呼燒2片啊嘛。係啊，咁同埋咧屋企入邊咧有一個 ERV 嘅空氣互換系統，閂晒窗都可以有新鮮嘅空氣入屋。係啦，咁呢個前後 duplex 咧，每人都有1個車位嘅，後院可以直接行到去就係我哋嘅車位啦。而前邊嗰個 unit 咧，佢就有另外一條巷仔咁行去佢嘅車位，就唔需要經過你嘅後院嘅。咁所以相對嚟講就會比較 private 啦。咁地點方面啦，依家係 Killarney 同埋 Collingwood 交界區入邊咧，有新嘅 community centre 同埋 Killarney 嘅中學咧，都係啱啱進行緊工程啦，去翻新嘅，所以成個區咧會俾人一個煥然一新嘅面貌啦。咁地點方面係個好正宗嘅位置嚟嘅。溫哥華岸41街咧，其實有一架快速巴士咧 ，R 車咧係 Rapid Bus 好少站嘅，咁就直入 UBC 個 campus 嗰度。咁如果你揸車嘅話咧，呢度揸車10零分鐘咧，你可以去到 Metro Town 啦。咁過條 Night 橋15分鐘又可以去到 Richmond。沿住 Kingsway 揸去 Downtown 啊，同埋沿住41街去西灣咧，都係15分鐘甚至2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嘅，所以都係四通八達。都係15分鐘嘅車程。咁舒服嘅單位喎，又咁方便，我哋而家開價都係129萬9，咁樓上咧就有3房2廁自己用啦，樓下仲有1個出租單位㗎。咁喺同區嚟講咧，其實就有，如果以129萬嚟講啦，就有一啲新少少嘅 unit 咧，咁佢係就得1400尺左右，1300、1400尺咯。咁如果你話要去到呢個 side by side 嘅 duplex 咧，就已經要去到158萬㗎啦。咁我哋呢個價錢同 quality 嚟講嘅話咧，其實性價比真係幾好㗎。係啊，甚至一間頭先講嘅一間 townhouse 2個 block 嘅距離，大概嗰間係1800尺左右啦，嗰間都開到成139萬8嘅，所以我哋價錢非常之吸引，而且樓下嘅出租單位咧，一個房市價咧可以租到成1500蚊，幫你供咗30萬嘅 mortgage，咁你自住嘅空間其實係100萬左右嘅啫，相對嚟講買 townhouse 都買唔到啊喺呢個區。係啊，其實而家好啱呢啲 upsize 嘅朋友啦，例如 upsize from condo 啊 townhouse 嘅話咧，我哋呢個 duplex 嘅價位算係非常之嘅 affordable。咁吸引嘅單位咧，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記得快啲約我嚟睇樓。咁我哋今日咧嘅介紹差唔多啦，下一集再見。OK，拜拜。